今日咧，我哋仍然咧揾到阿影后李心潔咧上嚟同我哋傾偈。咁尋日咧，我哋又講開咧，譬如話講下你師傅啊，或者男友或者電影嘅嘢。今日講多啲你自己嘅嘢啊。你自己即係有冇一個演員啊方面，你係好欣賞，好想同佢合作啊咁樣嘅？合作我就唔敢諗啦。係欣賞係真係好欣賞。邊個咧？張曼玉。張曼玉啊？點解啊？其實咧，我想成為演員嘅呢個夢想係因為佢嘅影響嘅，係啊，即係我記得我讀書嗰陣時好中意睇電影，咁有一次我就自己去戲院睇咗佢做嘅嗰套《阮玲玉》。阮玲玉係啊，係哇！我睇完之後直情係震撼咯，即係我覺得好似點會有一個演員可以做戲做到連佢嘅靈魂都變成阮玲玉嗰種感覺，驚啊！直情係即係。哎喲，太 amazing 啊！嗰陣時睇嗰套，我到而家咧都成日睇翻嗰套戲噶，所以我係非常之尊敬呢個演員咯。咁我就同自己講，我話如果有一日我可以成為演員，我一定要向佢學習，即係我要咁認真咁投入咯。有冇諗過自己可以做到呢個角色啊？第時類似嘅角色啊，或者阮玲玉直情係重拍李心潔。如果有咁嘅機會，都會好盡力去做嘅，係我算係我中意嘅一個電影嘅類型嘅。頭先聽你話咧，你好細個咧已經係好中意睇電影啊，由幾細個開始好中意睇電影咧？我記得我細個咧係唔睇卡通片噶。係幾多歲啊？嗰陣時3歲就小學。好唔知咧，總之。我嘅童年裏邊冇乜卡通片嘅呢個。其實你知唔知卡通片係咩嚟㗎？我知，即係好多人嗰陣時細個都睇卡通片。我細個咧就開始，因為我喺鄉下長大，咁咧嗰陣時就冇乜 video 嗰啲冇嘅。我就細個就開始咧收睇電視劇先嘅。係。咁馬來西亞嗰邊。我記得我每一日咧準時咧翻屋企收睇嘅，即係我哋走嚟走去玩㗎嘛鄉下。咁咧就準時6點咧就會坐喺電視機嗰度睇啦，咩《苦心戀》啊，以前台灣嗰啲好多嗰啲好慘嗰啲電視劇，跟住慢慢到中學嘅時候就可以自己出去行街啦。咁所以就一直就乜嘢電影都睇，仲要係成日一個人去睇。我試過一個人睇鬼片。你我唔知係鬼片嚟㗎。自己你又話怕鬼喎？我唔知鬼片嚟㗎，因為我一有新戲睇咧，我就入去睇。咁我睇完之後，如果好睇，我就會帶班 friend 又睇幾次噶。咁奇怪，你唔睇咩戲？咁如果係3級片，咁點算啊？咁我唔會，我哋嗰度唔準做嘅嚇，即係馬來西亞。咁我記得我最中意睇嘅一本週刊，嗰陣時買咧係過期嘅。3個以前嘅，咁但係咧每一個月咧去買過期嘅嗰本雜誌咧，對我嚟講係我精神食糧嚟嘅。因為喺裏邊咧，即係雖然我睇唔到嗰啲電影，因為馬來西亞都唔係咁開放嘅。睇呢啲字啲影評都好㗎。係啊，我就好開心，我就話我大個嗰陣時咧，如果我出國咧，就一定要睇翻呢啲電影，即係好瘋狂中意電影㗎咯。你中意電影嗰種感覺，你係想做嗰個演員，定係好想拍呢套戲，定係點樣啊？我諗可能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嘅性格咧，係好中意幻想，同埋係有啲好多嘢喺腦同埋心裏邊嘅人嚟嘅。咁嗰陣時，我哋嗰度嘅生活其實係好單純同埋好簡單嘅。咁所以你呢一方面嘅嗰啲幻想同埋你嘅慾望嗰啲咧就冇得發泄嘅。咁所以咧，我中意睇電影好大嘅原因就係我將呢方面嘅自己投射喺電影裏邊。我每一次睇完一部電影咧，就覺得我過咗另外一個人生，好似變咗嗰個人咁。係啊，就覺得哇好刺激啊！即係又過咗另外一個唔同嘅人生咁樣咯。我都係咁嘅試過嘅。係啊，即係譬如話睇電影好開心，你投入到嗰度嗰裏邊嘅角色。係啊，即係有時我睇一套自己好中意嘅電影咧，可以1個禮拜出唔到嚟到。咩意思啊？直情係哇跳唔翻出嚟啊！係啊，即係我唔係演員嗰陣時讀書咧，我睇一套譬如好 sad 嘅電影咧，我睇完之後咧，我成個禮拜都好 sad 嘅，就好似自己變成嗰個女主角咁樣嘅。咁你睇完鬼片咁點啊？成個禮拜都好驚咁樣？少少咯，係啊，都會㗎。咁啊，譬如話你即係嗱，到你睇電影，到你入行做咗演員啊，會唔會唔同咗呢個感覺？當然有少少唔同咯，即係知道原來反而睇咗之後會提醒自己要更加用心咯，因為先知道話原來一部電影係幾多，唔係咁簡單你睇咁算，幾多人咁辛苦用咁多時間去完成俾你
為咗個2個鐘，所以其實背後付出係好大㗎，所以我係好尊重做電影嘅人，我覺得佢哋真係好辛苦咯。所以我覺得睇電影真係要去戲院睇嘅。係啊，呢個係一種即係大家真係付出咁多，你就俾少少鼓勵咯。係啊係啊，咁啊講翻嚟，譬如話拍電影咧，唱歌咁點咧？你上一張唱片幾時啊？你記唔記得係幾時啊？2年前。唔止喎，03年係咪啊？03年係我都冇2-3年前。03年嘅咯喎，點解你開頭唱歌咁，後尾點咧？又唔唱歌咧？點解？我諗最緊要係第一，而家嘅唱片市場唔係咁易做咯嚇。咁同埋，我想專心啲去拍戲咯。如果我又唱歌又拍戲咧，可能就冇時間生活啦。係而家想由翻自己一啲生活。咁同埋可能我覺得自己唔係好適合做歌手啩。你認唔認得呢隻咩歌啊？自由。自由嘛？哇！嗰陣時個頭髮咁短。係啊，嗰陣時好似好叛逆咁噶嘛。咩啊？叛逆啊！叛逆。哦，即係好曳咁樣嘅。即係好想做翻自己咯。哦，咁但係你係咁樣嘅咩？你係咁反叛嘅咩？我喺馬來西亞嘅時候，我未留過長頭髮噶，我一直都係呢個頭噶。咁嗰陣時就唔想化妝，就想剪好短頭髮，就要自由啊，所以成個人。我睇你唔出喎，你係咁樣，即係哇，好。會㗎，有一段時期係咁㗎，即係覺得好似俾人壓抑得太犀利，所以而家做翻自己嗰種感覺咯。因為第一張碟，呢個第二張碟。因為第一張碟嘅時候咧。所有人都當你係好可愛嘅洋娃娃咁樣。係我哋叫你唱呢啲歌，你就唱呢啲歌；叫你着呢啲衫、化呢啲妝，你就唔可以有自己意見㗎。咁我覺得好痛苦。喺台灣嗰陣時啊，即係新人嘅時候，好多時係咁樣嘅。咁你第二張碟就我唔得，我要做發泄出嚟啦。係啊，咁當然遇到一個好好嘅金仔係可以俾空間我做翻自己。咁後期點解唔繼續咧？即係而家03年到而家停咗啊？其實我都好中意音樂，中意唱歌，只不過都有傾開，即係唱片公司嘅時候就發覺大家彼此想去出一張碟嘅嗰個方向唔係好同咯，match 唔到啊！即係可能佢哋話要比較商業，點講？商業味道重啲。所以有時覺得都唔係真係可以唱到自己中意嘅嘢嘅，咁就算啦。咁但係唱歌係你由細到大同埋電影同步進行㗎嘛？你咁中意？係啊，所以唔緊要啦。一個人可能都唔可以要太多嘢嘅。咁所以即係俾你揀，你可能有電影同埋唱歌。我揀電影啦，唱歌就冇咁。其實分開兩樣嚟講，一咧你話我係咪中意唱歌？我係真係中意唱歌，中意音樂嘅。但係你中意唱歌同你做歌手其實係兩回事，你都知道。係。你做歌手嘅時候，你要做好多宣傳，你要着嗰啲衫，你要做新聞，好多呢啲配合嘅嘢係，有時我覺得好攰。好攰㗎。你開一個記者會，到最後出嚟唔係話你出咗張碟嘅，係講即係唱片公司就好緊張話我哋要做啲咩新聞啊嗰啲啊。你上一啲節目，你根本就唔係喺度唱歌，係喺度玩遊戲咁。即係類似呢啲嘢係令我覺得有啲攰咯嚇。即係我拍戲唔同喎，我拍幾個月，但我做宣傳做幾日啫嘛。我錄音錄幾個禮拜，我做宣傳可能做3個月。即係對我嚟講，真係享受嘅時間唔係太多咯。嚟緊你會唔會想唱翻啲你自己中意嘅歌咧？都有呢個諗法，係如果真係有時間自己寫啲嘢，因為我都識一啲音樂朋友，咁大家一齊做一張我真係我自己碟就唔係在乎話買唔買嘅，即係好 personal 嘅，有諗過嘅。我送俾人嘅。係啊，或者其實我做過歌手，即係做過音樂，對我以後或者可能有一日我拍電影都好有用處㗎。即係起碼一個導演都會有音樂嘅 sense 咯。因為一部電影就係結合所有嘅嘢㗎嘛，所以電影亦都可以結合我中意嘅音樂喺裏邊咯。咁你話你自己係唔係咁中意嗰啲商業味道重啲嘅歌咧？你自己本身中意咩嘅音樂嘅咧？其實音樂類型好多類型我都中意嘅，只不過如果你話我去聽一隻歌會唔會感動，或者我自己要去點解要去唱一隻歌呢？因為如果我唱就係代表我自己嘅諗法，咁唔可以話而家流行啲乜嘢我就要唱乜嘢，咁我覺得好似好空咁啊，好空虛咁。咁聽音樂呢，就即係我係注重歌詞多啲嘅咯，即係如果嗰件事講出嚟，你係注重歌詞多啲，個內容多啲嘅。
有啲人淨係中意嗰個音符啊，個 melody 啊，咁啊得。唔係，我覺得歌詞好重要㗎。我經常因為一隻歌感動都係歌詞。因為我覺得佢寫嘅嘢，如果可以 touch 到我，就好真實咯嗰種感覺。好啊，我去廣告一轉頭翻嚟，繼續同阿新別傾。